好，跟住落嚟講一講Locus 嘅 Workbook 第8條。第8條咧個問題係咁嘅，佢話 The equations of the straight line L1 and L2 are x equals 2 and y equals -6 respectively。佢就講咧，而家咧就有兩條直線嘅 equation 啦，咁啊一條 L1 一條 L2。咁啊呢一度咧，不如簡單畫一畫個草圖先。好啦，咁啊呢一度咧就有一條線咧 L1 就係 x 等於2，咁啊大約呢度到啦。x 等於2，跟住另外有條線咧 y 等於-6，咁啊大約喺下邊嗰度到啦。好啦，咁啊現在咧就佢就話咧。跟住落嚟嗰個問題喎 ，P is a moving point in the rectangular coordinate plane such that the perpendicular distance from P to L1 is equal to the perpendicular distance from P to L2。嗱就即係話咧有個 P 有個 moving point 啊，嗰個 P 咧同 L1 嘅距離 ，L1 咧就係 x 等於2啦。個距離咧係會等於咧嗰個 P 點咧同 L2 嘅距離嘅。咁啊呢一度咧就或者畫翻低先，呢條係 L1，呢條係 L2。好啦，咁啊如果係兩條線咧，佢係會相交嘅。咁而家就係個 P 點咧同兩條線之間嘅嗰個距離一樣咧，其實就係之前學咧嗰幾款嗰個 locus 裏面咧嘅最後嗰款，咁啊呢一款咧，希望大家都有印象啦，就係咧佢其實係咧兩條 angle bisectors 嚟嘅。咁啊呢一度咧就可以即係寫翻係 angle bisector 啦，嗰個 A part 佢叫你 describe 咧，咁啊呢一度咧兩條都係 angle bisector，咁啊一條係咁樣。好，咁啊畫得準少少先。好啦，呢兩條咧就係 locus of P， 咁啊兩條線咧都係 P 嘅軌跡，所以 A part 就可以話啦 ，the locus of P two angle bisector 角平分線 angle bisector， 跟住係講翻啦，就係咧平分邊隻 angle 咧？平分嗰隻 angle 啫。就係L1同 L2 之間嘅 L1 and L2 得唔得？咁啊呢一度咧就係 L1 L2 形成嗰隻角，就係平分咗去嗰兩條角平分線。好啦，跟住個 B part 啦，個 B part 咧就好簡單啫，要你揾翻嗰兩條角平分線嘅嗰個locus 嘅 equation。嗱就今日上堂咧就講咗有一個技巧嘅就係咧，其實呢一隻係直角嚟嘅，呢一隻係直角嚟嘅，因為一條垂直線一條水平線啊嘛，所以係直角嚟嘅。咁如果將呢一隻直角平分咧，其實咧兩隻都係45度。咁啊，如果知道45度嘅話咧，因為你知道45度咧嗰個斜率咧其實就係 tangent 45度啊嘛，所以呢兩條 locus 咧，呢兩條 locus 嘅 equation 咧，一條咧嗰個斜率就係 m 等於1，因為嗰個斜率等於 tangent 45度，即係等於1。咁啊，由於咧兩條角平分線咧，呢一度其實係互相垂直噶嘛，你兩條都係角平分線，所以另外嗰條咧其實就係-1。
另外嗰條就係負1。好啦，咁啊呢一度咧有兩個方法做咧。咁啊今日上堂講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我可以let 嗰個locus 嘅 equation 咧，可以 let the equation of the locus of P， 我可以咧做咧一條就係 y 等於 mx 加 c， 而家個 m 咧一條係1，另外一條個 m 咧就係負1。咁啊呢個咧就係第一個方法。咁啊或者我寫 method 1啦。好啦，第一個方法 method 1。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就用第一個方法咧，就可以 let 咗兩條嘅 locus 嘅 equation， 一條就係 y 等於 x 加 c， 另外一條就係 y 等於負 x 加 c。咁啊跟住落嚟咧就可以再運用一個技巧咯，就係咧嗰個呢個點，呢個點咧其實個坐標咧就係2同埋負6嚟噶嘛，所以呢個坐標咧其實我知嘅，呢個點嘅坐標咧就係2同負6，咁我就可以透過呢個坐標咧嚟揾埋嗰個呢個 c 出嚟啦。呢個其實個 y-intercept 嚟嘅，揾埋個 c 出嚟。好啦，所以咧我就可以2同負6，好嗰個 x 加 c， 好啦，所以即係負6等於2加 c， 即係個 c 咧係負8。好啦，跟住呢個負2同負6咧，又掉埋落去另外 y 等於負 x 加 c 咯喎。咁即係負6等於負2加 c， 個 c 咧就係負4。好啦，換言之，嗰個 the locus the equation of the locus of P 嗰個 equation 咧，咁啊呢度咧就嗰個 c 咧就代翻第一條 locus 嘅 equation， 跟住另外個 c 咧又代翻另外一條，所以就係 y 等於 x 減8同埋 y 等於負 x 減4，呢個咧就係第一個方法。咁啊呢個就個方法應該都 OK， 即係掌握到。唯一有個地方咧就可能好多同學忘記咗咧，就係可以用呢個 tangent 咧45度嚟揾斜率嘅。好，咁啊方法1就咁樣咯喎，跟住就方法2啦，咁啊 method 2咯喎。嗱 method 2咧就係好多謝有位同學咧就提供嗰個諗法嘅，咁啊呢一度咧上堂咧呢個方法咧其實都之前都冇諗過，就係咧可以考慮咧呢個都拆咗先。好啦，可以考慮咧有一個即係有一個諗法嘅，就係咧我可以考慮呢一個角平分線咧，其實呢一點咧係叫做 xy 啊嘛。咁其實呢一點 xy 咧，頭先提過咧，其實佢係同嗰個即係 L1 嘅距離係會等於個 L2 嘅距離。咁啊，但係咧另外其實又有兩條線嘅，咁啊另外咧又有或者呢個我即間叫做 case 1啊。跟住另外咧又有一個 case 嘅，就係嗰個呢個 case 2咧。個 case 2咧就咁樣，好啦，咁啊呢個距離等於呢個距離 ，OK， 咁啊呢個就係 case 2。我可以分開兩個 case 嚟諗嘅，咁啊首先咧個 method 2咧就係我 case 1，好啦 case 1咧即係呢一條 locus 咧，呢個就係 case 1，跟住咧呢一個就係 case 2，咁我就分開兩個 case 嚟諗啦。好啦 case 1咧就係呢一點咧，同埋呢條線嘅距離係會等於呢一點同呢條線距離啊嘛。咁啊，首先呢一條線嘅距離咧，
咁啊，希望大家都回憶翻頭先有個技巧嘅就係咧，呢一個其實係個 x 距離嚟嘅，所以係呢一點嘅 x 坐標，再減呢一點嘅 x 坐標，所以係 x 減2，係會等於呢一點嘅 y 坐標減呢一點嘅 y 坐標，所以咧係呢一點係 y， 呢一點係-6，所以係 y 減-6。好啦，所以 case 1嘅嗰個答案 y 加6，咁啊，所以咧第一個就係 y 等於 x 減8，呢一個咧就係 case 1嘅時候嗰個 locus， 咁啊即係呢一條線嘅 locus 啦。好啦，跟住 case 2啦喎 ，case 2咧即係我跟住落嚟揾呢條線嘅 locus， 咁啊呢條線嘅 locus 咧。咁啊叫 case 2啦。好啦 ，case 2咧，今次咧就留意啦。如果我要揾呢一點，呢個 case 2係呢一條線啊嘛，所以揾呢一點。好啦，呢個距離咧其實即係2減 x， 即係2減 x。好啦，係等於咧呢一條線咧，呢一條線就係 y 減-6。就係 y 減-6。好啦，咁啊呢一度咧就好，就計到咧 y 等於-x 減4。咁呢一個咧就亦都係同頭先嗰個答案係一樣噶啦。咁啊亦都加翻句啦 ，the locus the equation of the locus of P， 咁啊寫翻出嚟啊 ，y 等於 x 減8，同埋 y 等於-x 減4啦。